大家好，我係阿 Y，我係阿朱。今日我哋一齊討論咩係自由工作者。咁一開始咧，我哋其實咧都要解一解題先啦。咁咧，究竟咩係自由工作者咧？我哋必須要講，有陣時做自由工作者有啲咩好處咧？有陣時自由工作者遇到啲咩困難，我哋點樣去解決咧？甚至有陣時，我哋點解要做自由工作者咧？今日我哋一齊探討，我哋係點樣做自由工作者啊？我覺得自由工作簡單啲講係個站喺你度，點樣求生即係靠嗰樣嘢，即係靠我技能去揾啖飯食。因為揾唔到 full time 揾唔到剩啊嘛。咁或者可能我或者係咯揾唔到嘛。咁你逼住要面對嘅時候，咁好啦，咁你點樣用呢個技能去生存落去？係啦。咁所以嗰個自由度，即係我覺得係即係嗰個自由度係純粹係你唔使有個上司。即係直屬上司啫，即係你係老細，簡單啲講，你係老細，即係我個 feel 就係你係老細，咁然後就你覺得係你管晒㗎啦，咁問題係你乜都要管，係咁啊自由就 free 係 free 時間啱嘅，係啦，你突然間我事不行，我想落去食個 tea，咁啊唔使理啲咩嗰啲咩幾點食飯幾點翻嚟，你唔使理嘅，食到4個鐘你都得，真啊，你去試下屙4個鐘屎都得冇問題。即係呢啲位去自由嘅，咁除非個客打俾你啦，個客打俾你另計啦。你都係屙住屎咁。係，好似喺個時間度聽住電話嘅，咁係。咁但係就即係嗰啲係 free 嘅，咁但係其他方面就唔 free 啊，錢唔 free 先啦。錢唔 free 嘅係真嘅，係一定係唔 free 嘅。做啲咩唔 free？工時我覺得唔係 free 嘅喎。我反而覺得係 free 喎。你 free 我唔 free，我唔知你嗰邊點解 free 啊？你嗰邊係。即係當然啦，你有啲指定嘅嘢係必須要實行嘅，咁就一定要做啦。譬如教學啦，或者係表演啦，咁其實一定要係去做某個鐘數，你一定要準時到。冇錯，仲有我自己係會做1個鐘到，遲1個鐘走添嘅。係，通常我都係嘅。咁但係成件事包含埋都係可能1日3個鐘啫嘛。咁其他時間其實真係好 free 喎，你真係可以做自己喜歡嘅嘢，包括咗你可能我自己後邊嘅創作啊。或者係有啲同人嘅brainstorm 啊，咁其實某程度上都係自己好多時控制到嘅。呢個就係我覺得自己感覺上時間係比較寬裕啲嘅。我諗有個性質上面咧，我同你有個唔同嘅，就係你係需要成日係不斷咁樣嗰秒鐘都係創作緊嘅，因為你譬如畫緊畫啊嘛，咁你畫畫成件事可能咧要係可能幾個鐘都喺個電腦面前，好專心去處理嗰樣嘢咯，即係要諗嘢咯。我都需要諗，但係我諗嗰 part 係多過做嗰 part 先嘅。我哋嗰 part 但係你諗嗰 part 你唔使用緊，可能你有時可能用咗10幾個鐘去諗㗎嘛都會。通常都唔止添嘅，但係我哋就冇得係喺嗰間房裏邊去諗咯。通常我自己就會周圍走去諗咯，因為創作有陣時，如果你話喺間房係好難嘅嘛，特別係我哋做表演行業嘅時候，我要創作一個新嘅嘢，我唔係需要去 copy 人哋嘅嘢嘅時候，咁我就必須要咧有陣時喺出邊去揾一啲唔同嘅靈感，去 work 到嗰件事。所以我係好唔係好中意喺自己嗰個工作室裏邊咧去諗嘢。思考係可以嘅，但係唔係嗰種解決問題嗰種思考。但係你嗰段時間你出咗去即係行嗰啲，你當唔當係開緊工嘅先？我唔當㗎，咁都好啲。我唔當㗎。呢個問題，其實問得好當㗎，我係當開工㗎。呢個即係對於我嚟講，我真係唔當喎，因為我中意解決問題，我中意思考類嘅解決問題，我中意玩 IQ 題嗰啲嘅，我有陣時中意拆數學難題嗰啲嘅，所以我係 OK 嘅喎。係啊，所以我係唔當有事嘅喎，即係我反而係有陣時娛樂添。某個位啦，去到有啲位咧，你預咗係藝術裏邊咧，其實或者喺我個行業裏邊咧，基本上係解決唔到啊。有啲實在太過天馬行空嘅嘢解決唔到嘅話咧，其實嗰啲就會係積聚我嘅負能量咯。有陣時我覺得對客嗰樣嘢咧，佢係會有佢嘅要求，而我哋係有我哋嘅想法，因為我哋嘅想法咧，嗰個位係令佢嗰個盡可能實現，但係通常唔一定嘅。客通常佢唔會有我哋嘅思想，因為咧我哋係專業嘛，係咪佢唔使做嘛？佢落手做，我落手做啫嘛。冇錯啦，咁即係佢係唔需要做，佢就係想拋一個我覺得呢個宏願好想實行啊。咁我就拋咗俾你去實行嘅。咁但係你去實行，你就會遇到好多問題啦，因為你係專業，你會知道有啲咩唔 work，或者係必定冇咁好嘅位置。咁呢個位就係我哋藝術工作者
需要做去 balance 嘅事。咁但係自由工作者再多一層喎，就係你需要同個客去溝通，話翻俾佢聽，其實呢個咧可能未必咁好，呢個咧係有啲困難嘅，呢個咧可能好啲喎。我諗呢個位咧就係自由工作者要多一層嘅其中一個位啦，就係要同埋個客去溝通。我唔知銀行嗰邊報稅啊，仲有啲嗰啲條例嘢啊，你去睇啊，啲需要登記聯 check 啊，都唔止啦。係即係淨係對客有啲 artist 都係要對埋客嘅，呢度要做埋，但係可能佢報稅揾人報啊嘛，係咪先？我哋自己搞有呢樣嗰樣啦，唔止嗰啲嘢係啦。所以我哋係多咗有陣時係公司添咯，多個管理其實咁講，管理個員工就係自己人，係管理仲要管理埋自己，個老細都係自己人，個老細又係自己，係啦，個老細又好刻薄啦，個員工又係自己啦，係啦，自己刻薄自己咯，係啦，啱啊，夠自己錢咯，係啊，個財政又係自己，出唔出糧俾自己好啊？出唔到啊！咪出唔到啊！係啱啱唔得喎，啱啱好夠皮，你加埋夠錢啊，然後買埋啲材料嘢，然後就 OK，完啦，咁就冇飯食啦，食麥當勞。哇！好貴啊！而家麥當勞。唔係啊，買個包咋？你諗你想要個餐都冇啊！加多個包都貴啊！你去美心買個包算啊！美心有包。美心西餅。好在我有 mark 到。就係咧頭先所講啦，收入唔穩定啦，收入唔穩定嗰個位咧就係未必有 job 俾到我哋噶嘛。咁咧同一樣嘢就係話咧，可能同個客佢可能會壓價啦，係咪？咁咧最後仲有一樣嘢咧，我哋其實係有旺淡季之分嘅。係，我長期淡季。咁我冇你咁凄慘，咪都有旺季，有旺季。呢期淡啲嘅，淡啲啫。OK。係嘅，呢期係真係淡啲嘅，真係呢期。係上期都大啦。上期。好啦，係咪先？你好好玩，你好好玩，係都唔係，我都想好好玩，係咯，冇辦法，所以咧有旺淡季之分嘅。咁旺季淡季啦，咁某程度上其實今年咧算係一個好勁嘅淡季嘅，因為成個市道本身就慘。咁咧我作為表演行業啦，咁表演行業裏邊咧，咁如果啲客佢哋冇乜資金嘅話，其實就未必搞好多嘢，可能係員工食個飯就算。咁所以某程度上咧，對於我哋呢啲嘅表演行業嚟講嘅話咧，其實就複雜好多啦，因為佢哋全部食飯啫嘛。雖然有個場喺度喎，但係佢哋都唔想揾其他人去表演，甚至揾嘅可能咧揾個係佢可以一次過平地可以表演好耐嘅，咁就夠啦，咁就 OK 啦。咁變咗我哋呢邊嘅表演行業咧，其實呢2年啊，上年都係啦，今年都係啦，咁其實比較淡啲。咁甚至係而家好似呢幾個月，近呢2個月啦，咁係再淡啲嘅。咁就係淡季中嘅淡季。呢個就係我覺得收入咧好唔穩定嘅其中好明確嘅環境因素。係啊，所以即係永遠都係做教育好啲。教育都係差唔多嘅。但係起碼佢 keep 住有班嘅時候，有啲嘢你叫做即係你有得計條數啊。你有得計數啊！你大概知道幾時先食薯皮嘅？即係呢幾日都係明住。即係呢幾日仲可以麥當勞加大啊！下個月唔係咯喎，你計條數咯喎。再下個月薯皮都冇得你食啊！睇嚟你都食慣啦，薯皮都係薯皮啊，薯皮。咁但係我都諗緊啦，即係譬如我同你都係藝術行業啦。咁如果咧你做嗰個藝術行業，某程度上咧，我覺得係popular 過我嗰隻嘅藝術行業嘅，因為我做魔術表演啦，咁你係做畫畫或者係設計啦，你都可以同平面有關嘅嘢啦，係啦，做禮物啊、小禮物嗰啲都係啦。咁所以你嗰個咧，通常係一啲公司上面咧係相對地需要多啲嘅。咁當然啦，可能喺佢公司裏邊都有，我都會覺得有機會有 design 有部門嘅。加上而家我哋好興講 AI 㗎嘛，係咪先？我都係呢個係你哋個行業呢個好大嘅嘢啦。咁但係我哋嗰個就會冇理呢個煩惱咯。但係我哋嘅煩惱就係根本上佢哋冇諗到係我哋咯，完全冇諗過。即係咩？即係你係個煩惱。佢哋唔會覺得我仲有需要表演啦，有餐飯食咪算咯。但係你有餐飯食，你都仲可以有埋，我都仲可以送啲禮物。係。嗰個位我覺得仲會係大眾都係未咁接受到嘅一啲嘢。係。或者係未咁 popular。咁講話你聽個演唱會，你又700幾800幾蚊張飛，你又肯俾嘅喎，都係表演嚟㗎嘛，係咪先？啱，冇錯。呢一個位我覺得係同個藝術嘅類別有關係。即係大家咧會欣賞咧有一啲嘅，佢自己都會拎嗰樣嘢叫藝術啦。
但係魔術咧未必係佢哋會拎嗰樣嘢叫藝術，或者係雜耍都係未必拎嗰樣嘢叫藝術嘅。所以咧，我覺得呢個位有個重點就係音樂咧，或者戲劇啦，或者跳舞啦，佢哋咧係會覺得係成熟咗嘅藝術。所以咧，佢哋會覺得在意啲，而呢樣係需要俾錢，甚至係欣賞或者係享受添嘅。咁小禮物嗰個位咧，佢哋都未必當嗰樣嘢叫做藝術嘅。佢哋需要有叫做靚靚仔仔就 O K 啦。係。咁嗰樣嘢，我覺得係個分別喺度。佢係覺得呢樣嘢係值錢嘅藝術 ，OK？ 值錢嘅藝術 ，OK？ 係。同埋咩嚟嘅咧？咁樣，我諗魔術嗰個位就係呢個位啦，即係最低呢個位啦。啊，有樣咁嘅嘢幾得意喎！但係佢唔會講魔術就係藝術，漫畫但係個普遍性好似多啲㗎嘛。普遍性多啲，但係問題個普遍性唔代表個需要性喺度啊。係嘅，係啦，啲問題喺呢度啊嘛。即係你漫畫你即係表演你可能某啲場合你都要出現，即係可能例如我嘅公司80週年，你都係要揾人表演下㗎嘛。你嘅公司80週年嘅話，咁漫畫好少，有嘅，好少，得贏呢個，好少，好少，真係好少。嗱咁漫畫就好靠你嗰個故仔，首先你俾人見到先，咁好睇，咁啲人中意啦，咁會唔會繼續畫咧嚇？咁啊日本嗰邊會咁類似咁樣做啦，咁你即係開頭咁我哋唔通話做漫畫就免費，即係好多時都係㗎，你揾個平台自己俾咗錢喺個平台俾咗錢，然後你上去公開你嘅漫畫，咁調翻轉係個支出嚟。即係你嘅支出意思係就係你付出嘅時間同埋你啲工藝。但係問佢未必有收穫嘅喎，嗰個收穫嘅魔法就係講錢，係未必有人睇到啦，情緒價值都未必有啦，冇人睇到冇人俾 like，咁你情緒價值都冇，係啦，咁就有啲就呃我嘅嘢咯，係呢啲，咁如果我係漫畫家嘅時候，我漫畫呢一個行係我而家係負資產嚟嘅，支出嚟嘅喎。你用其他嘅藝術嘅條件去幫翻佢。係啦，係即係可能我要教班，我去教漫畫教成，咁嗰度就收入啦。咁佢填平翻我5萬啦嗰邊。哦。咁但係當然我而家冇畫啦，而家冇時間。用愛去做藝術。用愛發電咯。咁一行行都係㗎啦。咁之前聽過有啲做音樂嘅就出去揸巴士添啦。係啊係啊。即係同樣道理，係啦。非常都多呢啲嘅情況。即係頭先咧都提及到呢一個位㗎啦，就係咧缺乏福利保障。醫療保啊、退休保啊、病假咁樣啦，咁咧，所以而家我哋做自由工作者咧，其實咧所有嘢都係要自己去搞晒 OK， 所有病咗嘅，你突然之間原來要翻工去教班咁樣都好啦，你翻工，然後之後你出去啦，但係你病咗喎，咁你教唔到喎，你甚至要揾人去代堂添。我成日都聽到啲魔術班老師咧，或者雜耍班老師、戲劇班老師都要揾人代堂。咁你個班你自己跟開，你哋正常都梗係即係最好唔好甩㗎啦，正常。就係咯，即係話如果你出咗事嘅時候咧，冇一個人可以代替到你。咁另外啦，你揾人代堂，你要俾翻個錢㗎嘛。係啊。即係嗱，即係你唔翻嗰一堂，你係冇錢嘅。哦。係啦，跟住然後你揾到人代課，嗰個錢係俾人。即係你平時識啲你都有計得計錢㗎嘛？係咯，就係冇。我哋冇計錢㗎，係啊，冇錢計㗎嘛呢啲。你唔好話錢啦，假期啦，你紅一放假天經地義係咪先？紅一咩嚟㗎？係。我勞工假都冇啊，我講紅一，勞工假我都冇啊，我照樣做緊嘢。大家樣你個客突然間喂，咁樣啲有嘢講緊喎，你可唔可以聽日俾我啊？我今日紅一喎，係啊，先聽日交俾我啦，係咪先？跟住你你諗住喺度食，即係你已經喺度食緊早餐，諗住嗰一日點樣過？你好開心諗緊，今日可能要去沙灘去玩咁樣啦。超下啦！唔好話玩咧，即係去放下空啊，咁即係望下海咁樣啦。嗰下打俾你啦，咁你嗰下你瞬間你個夢想破滅就唔做咯。好多人俾我講嘅，大佬你可以拒絕㗎嘛。係啦，你可以拒絕啦。你拒絕咗，你嗰個月份糧就冇咗啦，俾你知。冇嘅，冇咗咯。冇咗。即係好多時咧，好多人唔明嘅，即係話你可以唔接，可以唔做喎，係真係可以唔接，可以唔做。喂，你每個月有糧出㗎嘛，係咪先？我冇㗎嘛，嗰個就係我嗰月嗰個糧咧，你明唔明？即係話咁我千幾蚊啫，點解你食一個月啦？我咪得一單㗎嘛，你10單加埋夠一個月，你冇咗一單咪即係唔夠一個月咯。
你仲要交租，燈油火蠟唔使錢啦，仲要交租，即係你有工作室你又要交租，你揾人幫手你要請，你要俾錢請人係咪先？嗰啲要錢㗎嘛，啲嘢全部都係。生活上嘅問題咯，即係其實特別係你有工作室啦，咁其實再麻煩少少嘅。即係係啊，你冇福利啦，你睇醫生有啲公司都冇醫療福利嘅，但係有啲有㗎嘛。你睇醫生你冇福利啦，係咪先？咁你未必有，你勞工假你未必有啦。咁然後我唔知另一樣嘢啦，我覺得都唔係嘅，我諗翻工人都要有嘅，即係你可能放工都做緊呢份公司嘅。即係我諗好多人都有，但係我哋呢單正常就肯定會嘅。係啊，即係如果你冇咧，你冇得幾個可能性，因為你已經上咗岸，有一班人幫你做緊嘢，我唔知啊。即係好難冇嘅，好難冇嘅。即係如果你又冇煩惱地去瞓，唔係叫冇煩惱咯。我諗喺某程度上係你係一定會諗，你一定會諗間唔中會諗下嘅。但係我自己係我個人嚟講就係分好散咯啲時間，即係我會間唔中諗諗得通咪諗咯，係咪繼續諗落去咯？但係諗唔通咧，好難喺停喺嗰個位。我覺得揾其他嘢做，所以點解我成日都話頭先我咪話出去嘅，咁我唔會成日喺間房度，因為我喺間房我會成日諗同一件事。我會框死咗。咁你出去就諗第二件事。係啦，我就寧願我諗下嘢，哎呀點解我又唔諗咧？你唔會好攰咩？還好啦，因為我中意觀察嘢嘛。我比較係咯，我有陣時去文具鋪行好耐嘅。你係都俾錢買支筆啦，文具鋪而家都得啊！買支筆6蚊啫，你每次都買一支筆啫嘛。邊有咁平啊？而家唔止啦。冇人叫你買啲原生筆嗰啲，買鉛筆啫喎。冇啦，而家我一支支買咩？而家只有一排買。擦膠6蚊嚿咯。你每次去都買一嚿擦膠。行咗1個鐘，你諗下，小姐，擦膠。你諗下文具鋪嗱，頭先老細幫你喺度分散你思想，你應該俾6蚊嚇買嚿擦膠，每一日都嚇。譬如咧，我哋咧嘅法律啦，同埋咧身份上面模糊啊，即係譬如我哋係冇一個叫做僱傭條例可以咧保障到我哋。係。咁所以咧呢一個位某程度上咧係自由工作者咧係特別咧難控制到咩咧欠薪上面嘅嘢。你要追一個公司或者一個客去攞錢嘅話，其實某程度上咧係好難保障到嘅。係。特別係咧，你係話到俾人聽，話到明俾人聽係自僱人士喎。如果你係有公司背景嘅話，反而好啲喎。係。呢個咧，我覺得係其中一個好成日遇到嘅困難啊！唔知你嗰邊會唔會啊？我嗰邊係成日有啊。差不多。你最耐試過咧幾耐先可以追得到嗰筆錢啊？追唔到。咁你嚴重過我。係啦，嗰單嘢咧太過分啦，就係啲算啦，佢做漏咗啲程序嘢又出大事啊！咩嘅即係你意思係簽合約嗰啲，即係你間啲出 invoice 出成，你出報價單嗰啲就出漏咗其中一 part，即係平時都有做，咁有時可能對啲熟客啦，啲人成日都話熟客先係最麻煩，咁一啲 friend 搭 friend 咁樣嗰啲咧就瀨嘢啦，咁啊嗰次就應該都 OK 啊，鬆鬆動動啦，總之就出咗去之後就，但係嗰間你都係對公司噶嘛？嗰間公司有間但係佢冇追過你任何嘢，之後就你冇咗嘢啊！原來我哋唔出俾你啦。佢因為我做漏嗰 part 係對佢有着數啊嘛，我就出漏咗張報價單係啦。但係你要做晒啲嘢俾佢，然後出埋俾佢啦。交晒俾佢啦。哦，梗係未交晒，就我冇交晒。你個 draft 嚟嘅。係啊，得半咯，做一半嘢啫嘛。哦。但係問題係佢都冇諗住俾錢，梗係唔做埋落去啦。係啦。係。所以咁解。但係佢即係佢賺咗個 draft 嘅。咪賺咗唔止一個 draft，有張嘢出咗街添。哦，佢自己仲攞咗你嗰張嘢出街。我交咗貨㗎啦，有啲嘢。咁但係問題咧，錢就未俾，因為佢嗰一系列嘢嚟嘅。係。做咗啲㗎啦，咁有啲梗係即刻 stop 啦，即刻唔做啦。咁你醒唔醒目啦？梗係唔會做晒俾佢啦，梗係唔會做啦。明顯就後面都 feel 到佢唔想俾錢，咁就係。唉。係啦，跟住之後再嚟咧，就係同一個 topic 啊，就係咧好多時咧都係會欠薪啦。咁咧即係走數，我哋俗稱嚟講叫走數啦。跟住咧就係自由工作者咧係需要咧甚至搜集證據，去問翻佢攞錢去追數。係啊，有冇試過啊？有，咪嗰時咪就係嗰單啫嘛。嗰單係我最同一單嚟㗎。嗰單最嚴重㗎啦。嗰單我平時做晒啲嘢，即係我平時都好少遇到呢啲嘢。即係你掠水，你話即係後邊突然間平啲得嗰啲有嘅，即都唔少。但係咧即係走咧，即係咁樣玩法我未試過嘅。
你係即係試過幾多次咗？有冇可以？你話真係，如果真係咁樣玩到係收唔到錢啊，得一次啫，第一次就嗰次啫，係啦。咁啊，見得鬼少啦，就咁講啊。我都好似有一兩次，係啦，但係我都咁人生太多次都即係你間公司都揾得唔，即係你揾都揾唔掂啦。你個人揾唔掂咯，係啦，一定搞唔掂，係啦，即係搞唔掂啦，係咪先？咁所以即係一兩單夠㗎啦，即係自負人士就學識咗啦。然後你就冇學識啊，係平時都做足，就係嗰單冇做足啫嘛。OK，程序上嘅嘢。OK，咁係程序上嘅 problem 嚟㗎嘛？係啦，咁有啲嘢就即係如果你要 port 佢嘅時候難搞啲。OK，理解。嗱，即係簡單啲講咧，即係報價單你冇出俾佢，咁你冇簽喎，冇簽嘅話，你呢張單我唔承認㗎喎，我有乜拗㗎嘛？因為我冇應承你俾呢個價喎，咁不過佢唔係用呢樣嘢，但係總之佢就好多藉口唔俾錢。其實有啲無賴嘅，即係我覺得即係當然啦，都係唔係啲㗎啦，佢係無賴。係嘅，咁即係如果我而家調翻轉係作為佢公司，我都如果我係嗰個好嘅員工或者老細嘅話咧，我都會咁樣保障嘅，即係我會係攞多咗着數啊嘛。咁對某程度上，我嘅員工或者我自己都好啦，咁我都係好啲嘅。咁當然對咗你未必好嘅。咁唉，呢一個位就係我哋甚至要識埋法律上面嘅嘢咯。係啊，即係你唔識你都要揾識人識咯。最少要識啲啦，係即係你大概知有啲嘢你唔好做漏咯，咁你講就係。唉，即係所以自由工作者都係一啲困難嘅。係啊，咁我哋冇保障噶嘛呢啲。係冇保障啊！下一條就係真係缺乏社會保障啊！你都見到。即係你嗱，當你做晒啦，當你有晒啲你識撈㗎，你好叻嘅。係。咁但係問題係你 port 佢，你告佢上法庭，你有冇錢告佢上法庭？佢就算你告到啊，佢係咪真係會賠到俾你咯？係啦，即係其實得一樣，你告佢反而你真係為咗啖氣嘅啫。如果你真係告佢嘅話，我有時覺得就即係佢賠得翻幾多俾你，但係你仲要你拗贏先係喎，你拗唔贏，其實嗰個風險啊，咁你嗰個風險你會為咗幾千蚊去咁樣做，即係有幾多個 freelance 會咁樣做？係啦，應該咁講，當你有錢。不過呢個係唔止淨係香港噶啦，即係我諗成個世界都係咁樣嘅，都係完全保障唔晒所有自由工作者嘅。但係有錢一定 port 佢咯。咁如果有錢就一定告佢噶啦，即係玩一定玩，一定係煩，都要煩嗰輪先噶啦。理解，反正都有錢啊嘛。係啊，有錢就煩佢啦。OK，係啊。所以啱啱就係呢一個位咧，就係咧我哋講緊啦，下一個標題咧就係咧缺乏咧社會嘅保障啦，跟住咧我哋唔會有呢一個咧勞工嘅提供嘅工傷啦、病假啦、退休金啦，或者咧呢啲保障嘅。喺所有嘅保障裏邊咧，其實咧連埋咧退休嘅安排，我哋都係自己處理嘅，承擔翻所有嘅責任同埋風險。都唔係嘅，你我哋都要供強積金嘅。如係嘅，咁問題係你係好好嘅人啊，你係呢啲嗱呢啲，我哋講係要做嘢噶嘛。好啊！我哋要供 FF 嘅。你清醒啊！飲咗咁多嘢都未醉啊！OK。咁問題係即係我哋有保障嘅，不過冇人哋咁多啫。係啊，咪保障。頭先我哋都講到噶嘛，某程度上我哋去教班啊。咁有陣時我哋要病咗啊，我哋都要揾翻人啦。咁嗰筆錢係好似落咗去人哋度啫喎。喂，咁但係我哋嗰日嘅生活咧？係啊，嗰個保障位冇咗啊嘛，佢哋嘅錢我哋叫做可以用翻學校或者表演嘅資源去俾翻佢，係啦。跟住之後，甚至嗱，你1蚊都冇收啊嘛。係啊，我哋1蚊冇收啊，甚至有啲位啊，即係我請個朋友過去，我想有保障啲嘅，我請我個朋友個可能貴過本身嗰個 job 㗎。係啊，然後我仲要貼翻錢俾佢添啊。我係少啲，我唔會貼嘅。係嘅。我話得咁多，你係錯就唔錯算。係嘅。我1蚊都冇賺，你仲想點？我咪冇抽傭，係啊，即係單 job就係咁，你做唔做？所以我嗰邊嘅辛苦程度就係咁樣咯，我成日都要貼錢咯。但係我貼錢嗰啲話係當然啦，唯一一個好處就係一筆過嘅，即係嗰一次完咗冇就冇啦。OK 嘅，我 OK，feel good，OK。咁唔係賺得多，只不過係有啲位我覺得我唔想代薄其他朋友。係呢個位係嘅，啲人情你要還好煩嘅，所以你盡量都愛幾高咁啊出。不過我同你都係着重咧，即係工作效率或者工作嘅質素，然後就係人同人之間嘅關係。都賺唔到錢。係賺唔到錢嘅，但係我哋點解都係比較相對地好傾啲咧？同埋我哋嘅嘢大家相信啲咧，未必係一個能力上面嘅嘢嚟㗎。咁係相信咗我嘅人，
或者甚至簡單啲嚟講係好傾，或者係溝通得舒服，係啊咁啫。咁所以咧，嗰個能力上面嘅嘢，我覺得未必係完全擺喺首位咯，係咯，未必係首位咯，未必係首位咯。但係當然我唔質疑我哋自己個人能力係真係好差，或者真係好好，唔需要嘅兩邊都，我哋都叫做合格有餘啦，咁舒服啲啦。咁但係大家都相信我哋嘅，就因為我哋溝通得相對地好啲啦，溝通成本少啲咯，梗係你講對啲客嚟講係啊，或者冇出錯得咁多，係會係或者你會肯孭翻個責任，我有時覺得係責任上面，你會孭翻個責任，因為即係呢行，即係我哋都好多鬼嘅，即係做 freelance 好多鬼嘅。咁問題係有幾多個 freelance 你嗰個大鑊，你會走，你會嘗試去執翻你壇屎，孭翻起你個鑊。哇！通常都係淨係得翻屎。係啦，咁即係我哋都係咪真係完全咩都未必嘅，咁但係盡量處理啦。即係咁有時有啲客睇重就係你個責任心，咁呢個我覺得都好基本嘅。即係做呢行，即係個聲譽啊。咁你我唔孭翻個責任，其實個聲譽你會覺得而家係聲譽重要啲定係能力重要啲咯？聲譽，即係長嗰個聲譽重要啲嘅。但係我成日都 feel 到咧，社會上面咧有80%多人啦，即係或者嗰個行業啦裏邊80%多人都係覺得咧個能力係重要啲嘅。點解咧？我係會成日聽到每個行業啦，咁佢譬如唱歌啦，好啦，喂佢先至唱得好聽啲啊嘛，咁佢唔介意嗰個人係溝通能力唔好嘅喎。唔係，我覺得咧講表面咁講嘅啫，你實質你我唔知我嗰行啦，好多 so far 真係好多人覺得一般般嘅人，反而佢哋揾得多啲嘅，即係簡單啲講，佢哋個溝通能力強。處理到個客要嘅嘢，其實都係呢啲啫嘛。咁你個能力係越強越好，但係問題強得嚟，你會滿足到個客要求，你會聽個客講嘢㗎呢個。即係其實我哋都有老細嘅，個老細唔係真係老細係個客啫嘛。咁我話咁個客叫你，佢要啲，佢要一隻紙，佢一隻提子嘅紫色，你唔知佢噏乜，但係問題你要知佢係俾多隻提子嘅紙佢。喂，提子有綠有青提子，有葡提子，你紫色提子都有幾隻紙啊？係咪先？咁你咁個問題係，即係你知唔知個客要咩色嘅提子嘅紫色？你俾唔俾到嗰樣嘢？咁可能有啲就係我做得唔好，但係我俾到；有啲就係我俾到，但係我覺得你唔應該用呢隻紫色咯。咁個客咪？咁你會為寫邊邊先？即係你會係同佢爭拗落去啦。我一定唔爭拗嘅。佢想要啲咩？對我嚟講，我收咗呢嚿錢，嗰個嘢係屬於個客嘅。我唔同你得啊，其實我唔會理呢樣，因為對我嚟講，我做嗰份嘢，嗰個嘢咧，嚴格嚟講唔係我嘅，嚴格嚟講係個客嘅。所以我對我嚟講，我自己做咗咁多年，我對我嚟講就我唔係話滿唔滿足個客嘅嘢，係嗰樣嘢我本身放落去就係我只係幫個客完成佢想要嘅嘢。嗰樣嘢雖然係其實係為咗係將佢腦海裏邊嘅變成現實啊嘛，其實係佢嘅嘢。係。咁所以對我嚟講，我係處理緊個客嘅嘢。個客需要啲咩，我要俾到佢。哇！你呢個咧有我覺得有幾個 point 嘅。第一個 point 咧就係咧，你可以企到喺個客嗰個位諗啊。係。第二個 point 咧就係咧你根本上咧你係想令佢完成到佢想要嘅嘢，而嗰件嘢咧唔係你嘅藝術品喎。即係你可以係將呢件事完全抽離到喎。我抽離到嘅。因為咧我聽好多都係抽離唔到嘛。係啊。係啊，我知啊。係啊。而抽離唔到嗰個位就係咧我覺得咁樣好啲喎。咁可能事實上即係 overall 嚟講，真係擺翻落個社會度嘅時候，可能咧係個客係錯嘅。係啊。咁但係咧，佢會唔願意承擔呢件事咯，因為係會覺得係經我手。即係啊，但係調翻轉咁諗啦，佢俾咗幾多錢你仲要為佢做咁，即係佢要嗰樣嘢啊嘛。你覺得佢唔好，你要將佢做好佢，你又拗唔贏佢，你個錢又得咁多，咁你唔係好，我覺得好攰啊。係會嘅。咁我調翻轉，咁個嘢真係都唔係即係佢 idea，只係問題係佢未必做得將個 idea 好完整，我將佢變做完整啲嘅啫。咁如果嗱，除非個客俾自由度好大喎，或者佢係想用我嘅 icon 或者我嘅嘢擺落去裏邊。如果唔係咧，多數我都冇乜所謂。所以你可以切割開，其實佢係想要自己嘅嘢。我切得開嗰樣嘢唔係我嘅嘢咯。係咯，都係咁講係客嘅嘢。係咁有啲嘢即係最後我唔中意，我冇落鋪鋪啦。係。咁你可以選擇你落唔落㗎嘛？係咪先？醒目。咁嗰樣大佬我做出嚟我知係服㗎啦，個客就係中意啲屎，佢中意食屎你就俾佢食咯，係咪先？咁嗰嘢我唔會落鋪鋪㗎嘛，但係我總好啦，開心，跟住嚿屎走咗去，咁 OK 嘅。喂，咁你開心啊嘛，佢都覺得你啲嘢好㗎，俾嚿屎去。
問題佢仲係中意你人哋中意嚿屎，你俾佢啦，你明唔明啊？你唔好咁大，你唔好擺得咁上心先啊！如果係咁衝街，如果係咁通街唱都嚟緊，如果佢通街唱真係做宣傳，冇理由咁賤啩？咁有啲嘢你都要嗰嚿屎都係基本上係要香嘅，係咪得？但係佢個要求係做足晒喎，跟住之後佢擺咗出嚟啊！我唯一諗到個情況啦，即係佢覺得咁樣係好嘅，佢最初覺得 OK 嘅 accept 咗嘅喎，然後之後佢擺出去，跟住人哋鬧鳩佢，然後跟住就賴咗落你度啦。喂，咁佢好無賴喎。哦，咁冇辦法㗎。咁嗱，好簡單啫。你自己有，我哋自己有個 social media 㗎嘛。係。咁可能係過去嗰單係咁啫。係㗎嘛。嗱，跟住嗱，如果一個有腦嘅人去諗嘅時候，點解得呢單係？即係俾得唔夠多錢嘅啫，一係個客就係需要呢啲咯。咁你冇得講㗎，係咪先？咁好啦，咁佢通街唱，咁嗱，如果係啲我未試過啲好大單嘅 job 啊，即係有啲 friend 攞10幾20萬咁落咁。20幾30萬咁嚟嘅一單，可能係咁我未遇過嗰啲啦，咁可能嗰啲我唔知個情況係點啊。但係你問我呢啲收緊一幾千蚊、1萬、萬幾蚊裏邊嘅嘢，咁佢唱極有個限度，有啲嘢你計到條數，即係我哋做得耐，我哋有即係唔好話好識計數啦。有啲嘢你預判到嘅，係佢真係純粹賴啫。係啦，咁你賴到幾多啫？係咯，咁同埋多數嗰啲 taste 你都唔會話特別好多客㗎啦。即係或者你唔會有好多好出名，但係調翻轉咁講，你覺得係屎啫，係啊，個坊間唔覺得係，即係有時我哋自己對自己有要求嘛，我哋啲人希望好高，有時其實調翻轉睇嗰啲嘢，你覺得差，其實對於嗰個市場嚟講，佢唔係差。我所以成日都講一樣嘢，市場中意嘅嘢同你自己嘅要求係兩樣嘢，即係我覺得特別啱啱出嚟做 freelance 嘅班，我覺得你要分，即係我覺得如果你分得到開呢樣嘢，係你個人會舒服啲。你個人會舒服好多，咪啲舒服好多，因為即係兩種要求啊嘛。你講係社會嘅要求同埋自己嘅要求。係啦，你自己要求你要追嘅，我覺得你唔可以即係你跟你終身學習啱啱應該都會講啦，即係你都要追你自己想，即係或者你理想嘅目標啊，你要追。但調翻轉有啲嘢好貼地嘅，你就係做緊啲唔中意嘅，就好似攝影咁樣樣，就有啲人哋影相就係影啲唔靚嘅人。咁你唔中意影佢，喂，我中意，人人都中意影靚嘢㗎啦。個客就係。即係唔好話佢唔靚，就係你就唔想影佢，或者係好鬼臭處，你唔想影佢，嗰個係生意嚟噶嘛，你分開咯。咁你要係影，你唔中意你都要影噶，係咪先？咁所以我哋中意做嘅嘢，我哋都要就我哋呢一行就係面對，我哋係中意做緊我哋中意做嘅嘢，但我哋要面對一樣就係我哋都要做啲我哋唔中意嘅嘢，但係嗰樣嘢唔係差，跟住只不過你要面對緊嗰個要求係咁樣樣。咁如果個人唔靚，你咪盡量影靚啲咯。咁我哋做嘅就係咁多啫嘛。所以我突然之間有個疑問啦，即係頭先你嗰個位咧就係我如果要做一樣我唔中意嘅嘢，我係咪代表嗰樣嘢唔好咧？可能係人哋覺得好嘅喎，即係好多人都甚至好多人都覺得好喎。係啦，我覺得分翻開先，你覺得唔好係冇問題。係，即係你話personally 嗰個artist 啊嘛，你覺得唔好，你喺你自己可以做嘅，你追求更加高，你應該要係咁樣，即係你自己嘅嘢追求更加高。係，因為始終你冇辦法滿足，因為每個人嘅審美都唔同。盡啦。有啲人覺得要係你去到嗰啲咩去到啲咩莫奈啊啲咁好乸靚嗰啲，即係啲嘢丟到一粒米度丟蒙娜麗莎嗰啲咁，你先係靚嘅。有啲人可能就係覺得我冇㗎，即係好似幼稚園畫咁樣，好似一拳超人嗰啲最開頭咁樣。咁你覺得嗰啲有啲人覺得嗰啲係靚㗎，係啊。咁你覺得咁你真係有啲人覺得嗰啲係靚，你冇得話喂，你嘅審美啊咁你唔應該係咁咯，個大眾唔係咁樣樣㗎。呢個世界就係咁主觀嘅，你每個人都有自己一套噶嘛，你冇得強迫噶嘛，人哋中意食屎你俾佢食咯。OK，咁你冇噶嘛，即係食嘢都係㗎，有啲人就係中意食啲好，佢就係甜到流嘅嘢。咁你冇得阻止佢嘅，啲美國即係外國啲糖啲甜到爆炸噶嘛。競爭。喂，咁又係啊，我哋亞洲人唔中意食，喂人哋鬼都中意啊嘛。咁你即係外國人中意，你冇辦法噶喎，人哋嗰啲即係每一個人都有佢自己一套，你點樣滿足晒所有人？冇可能。所以你頭先我 get 到啦，咁你而家係分兩樣嘢嘅，第一咧就係咧分自己嘅要求，同埋人哋嘅要求，即係覺得你滿足緊自己同滿足緊人哋，分翻兩樣嘢先。所以咧滿足人哋要求嗰個就係賺錢嘅，係嗰個係一個係啦，一個你係工作，OK，滿足人哋要求係工作，滿足自己係你嘅理想，除非佢係想即係去踏足你嘅領域，所以除非個客佢係要揾你。佢或者佢要用你嘅嘢，或者佢希望係
即係總之或者係俾得夠多錢係啦，可以係啦。嗱，咁我所以呢個位，我覺得有個疑問啦，就係如果嗰個客我想用你嘅 ，OK， 我想用你嘅 idea， 通常咧，譬如我成日都見到咧啲歌手咧喺有啲嘅人哋嘅公司宴會嗰度做啦，咁其實佢哋唔需要係唔係公司揀歌嘅喎，係佢哋自己揀歌噶嘛。咁某程度上，我覺得呢個位咧就係個有趣嘅點啦，就係點解公司唔去命令佢或者要求佢唱咩歌咧？係佢自己揀嘅喎。我諗係同我哋嘅行業都係有關係嘅，即係我哋可能唔夠勁，我哋唔夠iconic，唔好話唔夠勁，你唔夠出名，係啊，唔夠出名都可以，係或者係你唔夠，你個 brand 如果你唔夠出名，你唔夠多人識。呢個反而係重點，就係因為當時你出咗名係人哋揾你，係咁仲要做想係啦，就係想做你嘅嘢。而家個問題你唔夠出名，係你做人哋嘅嘢，冇錯。呢個係就係個問題啦。或者係幫人做嘢啊，係有個幫字喺度添。所以自由工作者嗰個位，某程度上，如果我哋要再喺呢一個位分啊，就係我哋會有個層次分咗添。雖然唔係咁好，但係容易聽啲啦，就係容易理解啲啦，就係。一個位咧就係去到某一個位，原來係一個星啦，我哋叫 artist 或者 star 添啦。咁咧可能咧人哋就會揾你去做你自己喜歡做嘅嘢，我都會相信咗你，點樣做都好噶啦。artist 好廉價啫個字。係啊，我都你即係你有啲做 marketing 或者做 design 啊，你都寫住 artist 㗎。係啊 ，art director 咁樣嗰啲。唔係係 artist。係嘅。director OK。係。你嘢嚟嘅，但 artist。即係你唔知係咩嘅，即係你係老手定係新手，你冇人知 artist。冇錯。即係你真係嘅卡片係公司有睇台 artist 係咩嚟嘅？有 artist 呢啲有閒嘅名嚟嘅啫呢啲。但係呢個名好搞笑喎，即係如果你仲要寫喺個 business 度，跟住之後咧寫咗 artist 嘅話，咁即係你覺得係你係 artist，但係冇人識你。我純粹呢個搞笑。你喺間公司度做啊咩？係咯，都好搞笑呢個。我哋成日都見唔少添啊。係一落上嚟，點解咁奇怪？你係 freelancer 唔係啊？我諗 OK。係啊 ，artist 咯 ，OK， 好過去認識你 ，OK。呢個位就係有陣時咧，我哋成日會遇到好多困難噶啦。咁我哋有陣時咧都會諗啊，即係譬如我哋自由工作者啦，諗咗好多嘅缺點咯。頭先我哋講咗好多啦，遇到嘅困難啦都講咗好多啦，即係吐苦水咯，變咗係。咁但係我哋咧，其實某程度上自由工作者仲有啲咩嘅好處咧？咁我哋使得我哋想去，或者有好多人咧，而家嘅年輕人啦，唔想去或者唔係唔想嘅，係寧願想做一個自由工作者嘅身份，多過做一份穩定嘅工咯。我覺得同咪就好多時成日講咯，咪就係嗰樣嘢啫嘛，就係你想做自己，我聽到成日講噶啦，入翻到公司唔係自己啊，或者就係朝九晚五冇人生啊啲咁樣，即係我諗都係呢樣嘢。但係嗱我唔 get 冇咗人生嗰個係咩？有啲人覺得你朝九晚五啊嘛，咁你放工之後你得翻1-2個鐘頭做自己嘅啫嘛，即係就係做自己係碌電話打機完。因為某程度上聽翻轉頭咧，我哋頭先所討論咁多嘢啦，我哋其實都24小時後面噶嘛。但咁講係啦，但係咁講即係我哋做緊，我哋會見到個嘢，其實唔係大家咁諗，就好似啲人成日以為讀design識畫就係學畫畫一樣啫嘛，其實就唔係嗰樣嘢。但係好多人會覺得係就係你即係未入去做啊，其實可能仲 worse 啲嘅。如果你真係做起上嚟，即係對比起嗰啲人 so far 覺得我只可以自由度，但係個問題調翻轉就係你因為你自己揀係啦，份工係你自己揀嘅，但係問題對啲 task 埋啊嘛，老細 plan 你 job 可以你即係需要講句，你真係可以唔接噶嘛。我就睇你，我就見到個客就係見你樣衰，我唔想接你單 job。喂，你可以㗎。我就見到你，就見到你，如果你好乸臭串，我就係唔想做你單 job。你可以噶嘛？即係你話自由工作者可以做到呢個？係啊，係啊，你可以噶，你咪冇飯，你嗰月冇飯食啫，冇問題噶。你一個月唔食飯啦，冇問題噶。但問題你唔係喺間公司指住個老細個頭，阿頭都指住嚟鬧啊嘛，真係唔乸做你啲嘢啊！OT 你吔屎啊！你唔會，你個心裏邊講啦，我下個聽日做呢一次即食爆你塊面度，啪咁先，即係我都翻個 full time 咪，即係咁我都翻過好多 part time 咁咧，即係大佬啲以前即係啲做啲 part time 啲老細真係好啦。即係你係真係想一拳摸爆佢塊面噶嘛？明白嘅。即係個問題係你諗嘅啫嘛。係咪先？只可以存在住係幻想。但係我自由工作者就可以啦。我唔會怕佢啦嘛。就係咪？唔好意思啊。我呢排唔係好得閒啊。我未都做你單 job，不過我 refer 俾第二個啦。
refer 我再渣啲嘅，即係可以㗎。或者 refer 我你唔中意嘅人俾佢咁樣都得㗎。咁當然講嘅時候，梗係話我 refer 過啦，我有對你有能力嘅係啦，多啲嘅係啊，希望你哋夾得到啊，開開心心咁樣啦。即係我唔理啊，即係問題，即係你係可以，你係有你可以做，你比平時 full time 或者平時翻工又可以多啲選擇，有多啲選擇權咁解。個自由度真係高啲呢個位。選擇權大啲，我唔覺得。或者決定權啊，選擇權啊，選擇啊，你決定你都啱嘅決定，你都要揀，你知唔知？係咯，兩個都係咯，兩個都係咯。係，但係你哋翻工你可以選擇去決定咯，冇得你選擇，你可以選擇做 A 定做 B， 你冇得決定。咁係嘅，翻工係嘅，係啊，係咁個決定權係嘅，決定權。咁所以就我覺得呢個位第二樣嘢就係正常你出嚟做一啲叫 freelance 或者你自己創業啦，其實 freelance 係創業啦，都嚴格嚟講而家都算係㗎啦。咁你係做緊一啲你認為係對你有意義嘅嘢。我覺得呢個比較緊要啲。我唔係話翻工冇意義啊，即係有啲工作好有意義，或者你揾到個意義。喂，你會計其實你有啲人覺得喂都要條數冇意義，唔係咯，即係冇會計會死噶嘛。你認真你條數你點計啫？認真，但係你嗰個會計師揾到個意義嘅時候，佢幫到個客，佢諗到呢樣嘢，佢諗到嘅佢可能佢好積極，好做，即係就算佢做得辛苦佢都會盡自己能力去做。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你做 freelance 就係將你自己最想要嗰樣嘢個具象化。當然你首先要揾到先，即係例如係你係做魔術，我係畫漫畫，我係畫畫啦。有啲可能係做音樂，咁你好知道自己，即係你突然間你話我做 freelance，我做超人，咁你呢啲你吔屎啦，你都即係你不如翻工算啦，你明唔明啊？過高嘅理想啦，即係你知道自己好實在嘅你想要啲乜，即係開間餐廳做咖啡師咩都好，你好知道自己想要啲乜，而你想喺嗰方面去揾到一啲係你認為有價值嘅嘢。哇！我覺得係咁樣，即係如果你冇，我覺得做 freelance 最基本係呢樣嘢，你冇呢樣嘢，你係唔會做得長。你都可以做嘅，我就揾唔到工，我咪咁啱我有門手藝嘅，咁我又揾唔到工咪做下咯。咁但係你咪做下之後，你都繼續揾緊工噶嘛，揾到你咪翻去做翻去翻工啫嘛。所以你呢個位係其實係揾翻自己喎，即係你係係咪如果做你係喺翻工呢個過程裏邊可以揾翻自己包括咗你甚至係話翻正常工作或者翻freelance 都好。咁咧，其實係揾到自己嘅意義啊！我都唔係揾自己，揾意義。係啦，未必係自己揾意義。揾到嗰個工作嘅意義啫。我頭先係聽落你嗰個咧，係甚至揾到真係自己意義喎。你揾到嗰個，譬如你頭先話會計啦，咁佢係幫到人係人哋嘅意義啫嘛。咁對於嚟講，自己嚟講可能係好嘅。咁你都要滿足自己個 part。係啦，冇錯啦。如果你滿足到自己，就係真係自己意義。如果你做 freelance，你係純粹諗住淨係純滿足人，你都做得唔長。即係就算有啲人話我係我做呢個都係啲慈善機構，我要滿足人哋，但係問題就係佢都滿足緊，即係人哋都俾緊啲嘢，唔好話滿足緊自己，人哋都俾緊啲嘢佢，即係都係一樣嘅，你就係嗰個意義，嗰個意義你有冇？如果你做呢啲你冇意義，其實你當然調翻轉啦，你揾錢都可以嘅，你嗰個目的就係揾錢。如果你嗰個 freelance 係真係揾好 Q 多錢嘅，咁呢個咪就係佢做到嘅嘢咯，係好嘢。咁即係咪？如果唔係做咩啫？你咁你即係翻工算啦。其實係真㗎，真㗎。你唔翻工，你揾 part time 都好過冇啊，係咪先？揾 part time 都好啊。part time 你都係你有得翻，即係可以話翻唔翻㗎嘛？所以講句。喂，但係因為兩個都係有啲唔同嘅，即係譬如你話我翻人哋嘅工，同埋翻 freelance 係自己揀㗎嘛。但係個問題係你翻工，你翻炒散，或者翻 part time 都好，你就對嗰條友對幾個鐘㗎啫嘛，或者對嗰樣嘢對幾個鐘㗎啫嘛。係。咁你可能第二日你唔翻㗎咯喎。咁當然有啲 part time 係你即係仲搶個 full time 啦，咁樣另計啦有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即係你對一對佢，你翻到屋企就係你可以解放，你去剝乾豬，唔再翻屋企攞賓嘅啦，咪可以。所以我覺得係個意義嘅上面問題咯，即係你係某程度上 fulfill 緊嘅嘢唔同。係啊。譬如係翻即係全職嘅工作或者 part time 嘅工作，我哋為咗嗰樣嘢未必係我哋自己嘅，唯一為咗自己嗰個位就係錢啦。冇其他咁多嘅生活咯，係啊，因為都係由錢帶來嘅嘛，係啊，成件事係。咁但係如果我哋係做自由工作者嘅話，咁我哋可以想翻到我哋自己嗰份工嘅，咁我哋可以掌握到更多嘅時間。可能有啲人係湊小朋友啊，或者為咗家庭嘅嘢啦，咁或者甚至去旅行啦咁樣。然後再者嘅話就係我哋係除咗錢上面滿足唔到之外，我哋可能滿足到幸福啦、開心啦。
兩樣嘅類別啦，甚至係可以咧令到我哋嘅技能提升啊。係，但調翻轉啦，有啲人會問啦，點解你唔將佢變成興趣啫？興趣唔係唔得，但係睇下我覺得個目標係咩啫。但係咁講話，你做嗰啲 so far 可以好滿足自己好成嘅時候，你興趣都做到嘅喎。係冇錯，但係所以我覺得個目標咯，即係我哋嘅投入感係幾多啊嘛。我覺得個度數嚟嘅，即係譬如如果我要將我自己變成一個世界冠軍。我要全世界好似你咁樣啦，哇！我係全世界最出名嗰個，唔使呢個年代最出名嗰個，咁你就要投入幾多時間咯？我嗰個位我就係我對自己嘅要求啦。咁如果你話社會嘅要求，滿足到社會要求係50分就合格㗎啦。咁滿足到自己嘅要求係社會嘅要求嘅70分，可以係80分甚至90分喎。咁呢一個位我就覺得係我自己定立自己喺邊一個點啦。呢個位我覺得係重要嘅，咁呢個就可以揾翻自己嘅意義咯。因為你可以用人哋嘅社會嘅經驗啦，或者係同人哋做嘢嘅經驗啦，跟住去揾翻自己嗰個點喺邊度咯。呢個位我覺得就可以啦。咁呢個就睇下你點睇啦。我就覺得我會嘅社會個點啊，係啊，即係社會個點，即係社會合格嘅點，然後自己合格嘅點喺社會，咁你一定會係高於社會噶啦。我相信。我又冇諗到咁複雜嘅，所以我就諗一樣嘢啫，即係我。叫做唔討厭嘅嘢，我可以拎嚟揾到食，我起碼我對我人生冇咁討厭。我比較我諗得比較簡單啲，我對我嚟講，我自己我都唔知自己想做啲乜。咁而家我有嘅就係呢啲，咁又唔討厭嘅，咁咪做咯。咁然後佢可以令到我叫生存到，咁我咁 OK 啊，係咪先？咁你諗下，我如果唔係你翻工，你80%時間都係做緊啲你唔想做嘅嘢。但係你會呢個位會唔會有啲即係好似得過且過咁樣嘅 feel 啊？會變咗？我覺得都冇乜所謂啊，人生得過且過嘅啫，係咪先？你翻工真係㗎，你翻完工你翻工放工成日屎咁翻到屋企，攤完之後第二朝7點鐘準時起身翻工，你得過且過。我覺得唔夠 fair 喎，即係如果你話翻工其實可以得過且過啊嘛。咁如果你係做自己中意嘅嘢，其實都係得過且過嘅話，咁你換嘅嘢就係可能係開心同埋錢去兌換咯。即係我做自己工作嘅嘢係開心啲，跟住咧返指定工作嘅就會係有錢多啲，但係冇咁開心啊嘛。另外一方面都係啊，佢呢兩個咁講啦，起碼嗰啲係我識做嘅嘢，或者係我唔討厭做嘅嘢。嗱，咁我聽到呢個多個位啦，就係如果我返正常嘅工作，我係對嗰樣工作咧未必有咁大熱誠嘅，係啦，咁我嘅情緒冇咁穩定咯。係㗎，係咪先？即係我因為我做緊唔知自己唔中意嘅嘢啊嘛，或者我未咁擅長咯。但我覺得我而家情緒比以前有份翻緊啲 part time full time 我更加唔穩定。嗱，所以你嗰個係你工作裏邊嘅包含埋嘅嘢，定係普通係對人嘅嘢先？嗱，呢個工作包埋嘅。咁之前我得突發性啲工作突然間彈過嚟燥噶嘛。都係嘅，你見到啦，即係咁，即係呢個問題，我覺得都。係有啲，我覺得有啲糾結嘅。但係你對於我嚟講就，我唔知，可能真係最翻最直白就係我識啲乜嘢，我就係識呢啲。我冇乜其他技能。當然啦，你問我有冇我知我自己，即係你管理性嗰啲，我都有嘅。但係問題我唔係強，即係問題我其他方面都唔係強嘅時候，我比較強嘅就係呢樣嘢。而呢樣嘢我即係叫做都係想做嘅，都係你想要嘅嘢。你想做嘅嘢，咁你又唔討厭，咁又叫做勉強揾到啖飯食，咁解啫，咁就做咯。即係我諗我冇諗太多咁深層次嘅嘢，對嚟講就係唔討厭，做得到，食到飯，做，係啦。咁但係得嘢食唔食得到，食得好足咧，嚿飯又爭啲咯，係啦。咁嗰碗係粥咯，溝個水咯，係咯，咁就。我比喻啊，係咯，係咪先？即係唔係啖飯咁咯？咪所以我覺得去到呢一個位啦，我哋已經講埋我哋本身最後嘅 topic 噶啦，甚至係已經 over 咗添啊，因為我冇寫過呢啲嘢，係咪啊？係真係咁啦。我係冇 expect 過你會講到去即係人生即係個意義啊，即係點解要分呢份工嘅意義，或者點解選擇做呢樣嘢嘅？但係都好難講嘅。我諗我都在就算個個做 freelance 都好。即係一定係你有啲你 so far 你覺得有意義嘅嘢，你先會去。如果唔係嗰樣嘢冇意義嘅話，你其實好多人係我諗好多人都知道，其實做你跳出咗一個舒適圈，
做即係翻工，你有啲人覺得翻工唔舒適，我問題係你每個月準時出糧，你知呢啲嘢噶嘛？有福利有成，咁你竟然你係啊？你就算嗌好多人都係㗎，一路嗌好想辭職，你辭咗成年都唔辭㗎嘛，2-3年都嗌住辭職，我第二日我就咁想發落老細額頭，就係唔走啊，5年係咪先？有好多呢啲老屎忽嗰啲係咪？教佢係啦，咁好多都係咁嘅，但係問題係你竟然行出嗰，你就係踏出嗰一步。就係剝晒啲衫褲，除埋條呔，打張封信打落老細額頭，裸奔啊跑出去，就係去做嗰個 freelance，做嗰樣你認為有意義嘅嘢。呢一個位你知道嘅係大問題㗎。你當然未必個個知道個背後有咁大問題，即係可以喂見到個戶口由10幾萬攞翻100幾萬，執到幾萬。首先佢要有數字，得嗰幾萬又得嗰幾千，你係好乸慌㗎。好多人係開頭出嚟係冇諗過呢樣嘢㗎嘛。即係但係你都知係辛苦，你唔會有人覺得係輕鬆，因為你知道冇人街住，冇經理街住，冇老細畫餅，冇大方向，全部都係你同自己畫餅，你同自己交代嘅時候，仲要面對啲親朋戚友、朋友、老細、manager、同事一齊話：喂，你唔穩定喎，咁樣唔好喎，你諗清楚啲啦，Mary。你叫 Mary 啊嘛？唔係咁即係咁，你唔問 Mary 就即咩啊？就香港有咩嗰啲咩 Marcus 啊，啲即係來多嗰啲名啊。Peter 係 Peter 少 Peter 多 Peter 多啲，阿 Ben 就冇啦。即係你知道件事係 worse 㗎嘛？你唔知啦，你未必知好 worse， 但你知係 worse 先啦。你都就去裸奔喎。咁係就係一定係同你人生意義有關咯。咁當然咧，你去面揾你入到嗰個無底深坑，你揾到個意義咧，咁我唔知啦嚇。咁如果你揾到嘅，咪就係嗰個潘多拉盒子打開之後，得翻個希望嗰一光點咯。有啲有見到嘅，但係唔係個個都有，係啦。咁你入到去，你見唔見到咧？咁你都係即係好似黃子華話齋，潛能你潛落去咁啊，前面未必有。你唔潛一定冇，係咪先？咁你就係你嗰日就潛啫嘛。咁好啦，咁你揾到唔知，但係你夠膽，你就知你唔知嘅情況之下，你都夠膽跳落個坑度嘅時候，一定有啲嘢係吸引到你。如果唔係，你唔會咁做。我而家咧喺度諗緊咧，即係如果我係作為一個返開正常工作嘅人，然後我其實都好有抱負嘅，我係對某一個行業或者某個藝術去有想做嘅嘢嘅。咁其實某程度上咧，我就咁諗啊，就係我要跳出舒適圈啦。有冇咩想法可以講到俾佢聽咧？或者係你實唔 suggest 佢行呢條路咧？我覺得好多醒目嗰批已經係當做咗副業先。即係嗱，我呢啲被逼嘅冇辦法，冇得做副業啊！一嚟就已經冇得揀。唔係咁，你都有翻過1年嘅。咁我都做嘅其他嘢，我先變成呢個狀況嘅。咁但係我覺得好多醒目嘅都係已經將佢變成副業先。咁你咪試下 work 唔 work 先咯。咁你揾到啲啱嘅人夾火，但當然啦，呢個你一個 topic 啊，係咪即係可以有機會再講啦，係啦。但係即係你會去嘗試下呢樣嘢先。咁得唔得？其實個風險冇咁大。你最後你真係衰咗嘅，你都仲有條後路啊嘛。我覺得最基本一樣嘢就係唔好將自己搽到成身油，然後點火點自己就衝去個水池度，係啦。你要留條後路俾自己嘅。我成日覺得你做即係我覺得有水池已經有後路啦。你成身油啊！你成身油，你肯定你落到個水池你識到係咪先？個問題就係你要留條後路，你唔好放，你唔好落油先係嘅。即係你要留條後路，或者你諗 Plan B。如果你揀嗰條路你死嘅時候，你有冇其他嘢你係維持到你嘅你生唔生存到？我除非你唔係㗎，我諗住我做唔掂，我條友死咗咁嗱咁呢啲咁極端嘅，咁我哋唔講啦，我唔講，亦都唔建議係啦。咁但係即係你正常人，我覺得一樣嘢就係你唔好滿腔熱血先。即係我覺得做 freelance 嗰樣嘢好多都係死得喺呢個嘅，就係冇乜後路。我見好多都係就係冇後路，死晒咯。咁然後點啊？咁喺屋企度發臭咁啊發臭啊！即係都好不安啊，對自己好冇自信心啊！即係真係好似又有啲情緒問題㗎啦。即係呢樣嘢係最大問題嘅。即係你有冇啲嘢你有 plan B？另一樣嘢就係你有冇啲計劃？即係嗰個計劃 work 唔 work 唔緊要啊。
有冇啲目標俾自己？唔係講緊，係講緊幾年嘅，即係我當3年啦。你有3年嘅目標，同樣地，你依家想做，你依家要點樣做先達成我3年嘅目標？即係有得兩樣嘅就係 Plan B 同埋個目標。個目標係要係你係要做到嘅，即係你要係要做緊嘅。即係呢個你係即係好似我畫嘢咁樣。好啦，喂大佬，你話要畫漫畫喎，咁我講緊畫漫畫咧，你唔係咁快畫到啦，我做嘢啦。咁我點樣去達成呢樣嘢啊？你個 planning 你係咪要寫劇本先？或者你會唔會畫下啲短篇漫畫先？去叫練下一啲嘢，或者叫俾人知道你存在。咁我覺得起碼你要做呢樣嘢。好啦，你5年後我要畫到一個係長篇漫畫嘅。咁你唔通咁如果你要出嚟做嘅時候，咁你係咪畫下啲短篇，畫下啲嘢，增加下知名度，俾人知道你存在，或者可能拍下 YouTube、拍下 IG， 我唔知啊，即係有啲令到人知道你存在，等你容易啲達成你個5年計劃。然後啦，嗰5年計劃真係唔得嘅時候，你有冇其他嘢你可以令到你自己食到飯？即係食飯好基本啊！你即係嗱，我可能有啲20幾歲仲可以食屋企啦。即係到我30幾嘅時候，你食屋企好尷尬嘅。即係你係啊，即係所以呢啲位你都要諗咯。即係你有啲話我唔係㗎，我阿爸好有錢嘅咁嗱，嗰啲另計，嗰啲另計，你都唔講啦。即係正常人，你阿爸每個月零用錢俾咗10幾萬你先，冇嘅時候，唔好話10幾萬，每零用錢係俾咗300蚊零用錢你先。冇嘅話唔該，實際啲諗下 Plan B 嗰樣嘢。即係你可以去，你可以唔理屋企人反對，你可以唔理身邊嘅人反對，或者唔理啲人嘅抨擊都好，你可以唔理呢啲人。但問題係你唔理嘅時候，你點樣證明俾佢哋？點樣證明佢哋？證明俾自己知，你係生存到嘅。所以係咩啊？生存咗先啦。生存咗，食咗飯。咁點啊？唔好去旅行咯，買少啲嘢咯，食少餐飯咯，斷食咯。好健康，得閒斷食咯，然後啦，咁你好啦，你食唔到飯，咁你點啊？你搵個你唔好咁不停喺度追你自己目標先 ，part time，一定要係咪一定搵翻本行？唔係，做下飲食先咯，做下啲裝修咯，我唔知，總之搵下嘢做先咯，洗下廁所先咯，真係一路洗廁所，一路畫嘢咯，係咪先？咁你都要滿足咗自己，即係你都要滿足下自己食慾噶嘛？你諗下啦，你都已經好，你都覺得係自己係屎係垃圾噶啦嘛？嗰下已經係，你亦都好不安好焦慮噶啦嘛？咁你唔該你食都食好啲啦，你係咪識？你揾到錢都起碼食好少少先啦。真啊！即係你係買少啲嘢去少旅行，但係你食好少少。係啊！即係你滿足下自己啲基本嘢，即係我唔理你食煙飲酒啲嘢都好啦。即係總之就你起碼你令到自己精神狀態維持一個正常水平，有 Plan B， 亦都同時揾緊你嘅目標去緊嘅。即係你唔好就係洗廁所啦，你都要畫到嘢。係啦，你要洗廁所得嚟畫到。如果你洗廁所洗到你都畫唔到嘢嘅，唔該你轉保安咯。我唔知你轉一份你畫到嘢嘅。我呢個唔同意啊！我覺得係愛嘅時間啫。即係你如果係洗廁所，我用晒所有時間，甚至係好多嘅體力㗎啦。咁但係如果你有愛，我覺得你點樣都擠到1個小時。係，即係係啦。如果真係你話轉工好麻煩，因為好緊張，你揾到第2份工嘅，咁唔該你都。每一日可能我哋畫嘢都要時間啦，做魔術表演都要練習啦。係啊，每日可能1個鐘、2個鐘，你 keep 住去，因為啲人就係1個鐘好少啫嘛，唔好意思，你做到15分鐘都好好噶啦。真啊，你15分鐘都好好，即係你有認真你即下有啲嘢你唔知㗎，突然間可能就係有人見到你，喂我揾你做單 job 啊，咁可能你嗰期辛苦啲嘅。死都死埋佢咯，請多幾日假咯，識啲到俾老細炒咯，唔知啊，即係今就唔好啦。太極端啦，係啦，好事啊，係佢啊。咁但係即係起碼你嗰期辛苦啲，咁如果真係你見到嗰個我哋叫啱啱講啦，嗰個回報嗰個投資啊，咁好啦，咁就真係俾你博到喎，咁你咪跳過去咯。係咯，即係你唔知啊，即係你估好似個個好似我哋咁極端咁樣，即係嚟日做我哋呢行咩？好多都唔係，好多都係可能係副業或者其他嘢做住先。慢慢變成嗰個形狀嘅，亦都唔好俾個社會成日講話咩20幾歲有成就，30幾歲有成就。喂，有啲漫畫家40、50歲先有第一本漫畫，咁嗰啲冇成就咩？出名噶喎，我唔講咩作品啦，你自己上網睇好多都係啲近期啲有啲叫比較啱啱電影動畫化啲嗰啲幾套啦，都係出名啲嘅幾套啦嚇，都係40、50歲嘅個作者係佢做咗助手一段時間，
咁又如何咧？佢最後都做到佢想做嘅嘢。咁我唔知嗰個作者自己去點樣睇自己，但問題即係從一個咁呢個方向去嘅時候，喂，咁最後佢都達成咗個目標，就係佢最後都係靠嗰樣嘢揾食。係啦，或者係咯，即係咁啊 free 啦，我哋講就唔係興趣嘛，即係靠你自己嘅專業去揾食啊嘛，即係咁樣去睇嘅時候，咁佢達成咗嘅喎。所以我覺得頭先你呢個位就係，我覺得成就唔代表啦係要快。係啊，快嘅成就係一個 bonus 咯。係啊，即係如果我覺得成就係我覺得係世界公平嘅，即係我覺得大家人類係公平嘅。我諗30零40歲先開始有一個好明確嘅成就係真正嘅答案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早咗嘅，我覺得嗰啲係勁，即係真係好天才級嘅，勁啲嘅人就會有啦。咁所以我哋唔應該追嗰個時間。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有心，你可以花多啲嘅精神嘅條件落去嘅話，咁咪可以做咯，係嘛？我諗唔睇不，但係睇你本身對 freelance 嗰個你即係你想做嗰樣咩？係咯。即係而家啲人即係你係做 freelance 咁樣，你係諗住賺個大錢，有啲係為咗賺夠，即係覺得嗰樣嘢 work 啊嘛，我賺個大錢。咁嗰啲係另一個方面嘅嘢啦。即係我覺得藝術層面，即係我諗好多個你都唔係諗住話真係好睇錢好重先啦。我覺得係咁嘅時候係就係咁樣咯。咁你最後你最終個目的係你想點樣嘅？咁你咪向住嗰個方向去咯。幾早幾遲其實冇所謂。咁你早都可以死得快㗎。咪先？你唔知嘛啲嘢咁。所以我覺得就係你向住個目標進發，終有一日終係去到嘅，除非你冇命嘅啫。即係所以就永遠都係㗎。你捱唔捱到啫嘛？你捱到你總之捱到就會贏。問題你捱唔捱到嗰一步？係咪有啲人要捱30年，有啲人捱40年，有啲人捱1年嘅？你唔知嗰個係捱1年嗰個，我哋知我仲捱緊。咁問題就係你捱到你就贏，你捱唔到就係你就捱唔到咪就捱唔到啦。係咁，你唔代表人生玩完，除非你捱唔到，而家係你人生玩完咗啦。咁即係 cancer 成嗰啲啦。咁如果唔係嘅時候，咁你捱唔到嘅，咁都唔代表啲咩㗎。咁你咪做翻個興趣咯。即係我覺得，如果係嗰樣嘢你覺得重要嘅話，你唔一定要將佢變成一個職業嘅，咁咪做翻興趣咯。即係嗰樣嘢咪做翻你開心嘅嘢咯，係咪先？咁我覺得呢樣嘢先係最緊要。所以我好多時有啲學生都成日問我：Sir，我做唔到呢行，我好想入行，但我驚我做唔到點算啊？咁啊，咁冇㗎，唔好將佢變成職業咯。咁咪係，所以講佢有時你將變成興趣，即係佢係一件興趣，可能仲開心過係 freelance。咁所以就睇你幾想投入喺嗰個世界裏邊。係啦，但係當然啦，你投嗰個世界唔代表你係淨可以面對嗰樣嘢，你要面對好多支線，嗰啲嘢可能比起你嘅主線更加嘥時間同更加緊要。咁但係問題嗰樣嘢都係你想要嘅嘢嚟，不過問題係你唔想做嘅，但係你要處理嘅嘢，即係點講咧？有啲講句咧有啲被虐狂嘅感覺咯，即係咁講，係啦，係啊。冇辦法嘅，因為你係要接受咗呢，你要接受做 M， 有邊個 freelance？你唔好話唔好話畫畫，你有邊個 freelance 都唔係 M， 太認真。我覺得真係大部分都係被虐，都係被虐狂嚟。你好難面對，因為你要轉毛啊！即係你唔好話我咩個客，你咩好變態講咪唔係啊！你要轉毛，你面對嗰啲嘢個客嗰日嚼完你話你啲嘢唔好，然後你嗰期啲畫畫可能你嗰期狀態好差，畫得啲嘢好差，然後你又可能當有啲感情生活又要分手啊，又同朋友嘈大交，你個狀態好差，但係你聽日要交貨，你要同自己講咩嘢？幾好啊，唔錯啊，都係得幾個問題啫嘛，我都未有生 cancer， 第二日生 cancer， 都未生 cancer， 係咪先？係啦，未被車撞係咪先？我仲係手畫到畫喎，你轉毛啊，咁你點做啊？係咪先？所以就係我哋做 freelance 就係咁樣樣咯，係啦。所以某程度上，我覺得係比較樂觀添啊。你要樂觀，即係做得好嘅話，係需要樂觀添。你呢度係我整理唔到呢一個條件啊，我冇寫過呢件事。你要嗱，但係問題咧，你係咪樂觀？係咪一定樂觀到？唔係，我都成日都焦慮，我都見緊社工。咁問題係即係。你要盡力令到自己正向啲，係啦。而嗰樣嘢唔係呃自己，你都去呃自己，但係嗰樣嘢你呃自己得嚟，你有啲嘢係事實嚟嘅。即係講多咗，其實都但係即係咯，即係所以大家聽到個 freelance 其實唔係大家想象中咁開心嘅嘢。但係個問題係
想要你人生你唔做會唔會後悔？我覺得有陣就係你人生你唔做你會唔會後悔？如果你會後悔嘅話，唔該你就算你覺得你自己做咗精神病，你都要去嘅，因為你會後悔啊。係。啲人生得80年命啫嘛，嗱，除非有突然間 Elon Musk 話俾你知，好啦，全人類下年開始，即係全部都可以有200歲都好啊。係啦，係200歲係啦，咁你就好啲，會舒服咗，會舒服咗。唔係，咁可能唔該你揾多份工，你 keep 住佢，你個養老費唔該你 keep 翻嗰200歲，你個退休金嗰度啊唔該你，即係咁樣啦。咁所以就你係啦，咁你就係你究竟有幾想你究竟幾想追求你人生嗰個so far意義係啊？我咁樣睇啊。如果唔係，其實你嗰樣嘢係冇乜意義。係啊。所以我會最後啦，咁樣啦，去到呢度啦，都講到尾啦。咁我成個主題都講晒啦，或者每一點都講晒啦。咁去到最後，我就會諗緊啦，即係呢一個決定咧，其實都係交翻俾每一個人嘅手啦。係啦。然後你想去點樣挑戰，或者對呢樣嘢你嘅藝術或者你嘅自由工作嘅體系有幾唔甘心啦，有幾想追求你自己嘅生活態度啦。咁呢個我諗都係落翻嚟每一個人自己嘅手啦。咁我哋下一次我哋再講其他嘅主題，或者可以再將呢一啲嘅主題延展落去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